今個旅程我哋會去到日本嘅博多運河城、熊本熊廣場、熊本城、阿蘇火山、阿蘇車站、覓島、別府海地獄、河童車站、由布院之森、豪斯登堡，仲有博多嘅啦啦坡，我哋出發啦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李偉健 Terry 啊，歡迎繼續收睇我哋嘅影片。嚟到日本嘅第二日，我哋繼續喺博多。今日我哋早餐都未食，就由酒店行去博多站嘅方向，再由博多站嘅位置行去我哋今日要去嘅第一個景點住吉神社。途中見到我中意嘅漫畫《北斗之拳》海報，咁啊影翻張相留念先。話咁快就到咗我哋今日第一個要參觀嘅景點住吉神社。我哋大約喺酒店即係博多站嗰度咧，行過嚟20分鐘咧，就到咗我哋今日嘅景點住吉神社啦。早餐都未食啊，因為沿途都揾唔到嘢食住啊，或者未啱食嘅嘢，咁我入咗去參觀先咯。喺日本全國2100座住吉神社當中，喺福岡呢個住吉神社被認為係最古老嘅，亦都同大阪下關嘅住吉神社被稱為日本嘅3大住吉神社。而住吉神社入邊仲有一個3日惠比須神社，而入邊有一位3日惠比須神係可以祈求好多祝福㗎。咁我就先去拜訪佢。啲人話拜神係俾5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睇下3日惠比須神像。嗱，咁咧我而家摸下大神咧個面啊，咁啊家宅平安啦。摸佢個腹，即係個肚墩仔咧，我就可以病氣退散啦，咁啊應該健康啦。摸佢條魚咧，就係呢個金運啊，即係財運啦。好啦，摸下佢個手腕先，咁我應該技能向上，咁我而家就係一個好全面嘅人啦。鞠個躬先，好，再入去參觀啦。求完神，我哋就去參觀住吉神社入邊其他地方。經過見到個牌，呢一個建築物好似係舉行婚禮嘅場地，但係望真啲呢，我又覺得似係好似舉行相撲比賽嘅地方喎。住吉神社呢，比我想象中呢其實大好多㗎，佢入邊呢仲有8個神社同埋一啲銅像。不過我同阿寶唔知夠唔夠時間行晒呢，因為今日我哋安排嘅行程都幾緊密，而喺博多同埋中洲呢個區域有太多地方都好想去，唯有同阿寶行快2步啦。雖然我同阿寶都行程係好貪心嘅，成日安排好多景點，匆匆忙忙，但係呢，去得神社一定呢會做一個動作，就係買御守啦。最後我哋喺度買咗一個交通安全嘅御守同埋力守。力守即係雙撲手嘅御守，即係頭先我見到嗰個場地呢，應該真係用嚟打雙撲嘅場地嚟㗎。由於住吉神社咧實在太大啦，參觀埋呢個千本鳥居之後呢，其實我哋都夠時間啦，冇辦法啦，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嚟參觀啦。而家我哋就要去另一個景點啦。下一個打算去嘅景點都係神社，係折田神社。由呢度出發，大約10幾分鐘就會到達㗎啦。前邊呢座建築物就係博多運河城。原本我哋打算呢係去完折田神社先至參觀博多運河城嘅，但係沿途發現呢，原來博多運河城呢仲近，再加上呢我哋未食早餐，就諗住入去博多運河城嗰度食咗早餐先。呢座博多運河城係一個大型商場，總共有5層，仲分多個區域。
分中央走道同埋南館同北館，有齊晒運動用品、休閒服飾、精品、玩具、雜貨店、扭蛋鋪，乜嘢都有。當然唔少得呢度仲有美食街同埋拉麵街，咁多嘢食，我哋帶大家參觀下先。咁而地下呢一層呢，就除咗有精品店之外呢，就有條美食街嘅。咁我哋入去揾下嘢食先。咁多嘢揀，食乜嘢好呢？咁其實當時呢，我係有喉嚨痛嘅，咁阿寶呢就好細心，話不如食清淡啲。於是呢，就發現有間烏冬店，咁烏冬夠清淡啦，就選擇食烏冬啦。咁我望落價錢都唔係貴，真係唔使問下貴，就呢間啦。呢間烏冬店叫能古烏冬製造所，而博多唔單止拉麵出名，原來仲係烏冬嘅發祥地，咁啊更加一定要試下啦。呢間烏冬店仲有個特色，就係自助形式㗎。揀好咗一個淨烏冬之後，跟住就自己出去夾餸。而你哋睇下啲餸，全部都係炸物嚟㗎。唔係講好咗我喉嚨痛食清淡啲嘅咩？點解食炸嘢㗎？你淨係食烏冬咪夠清咯。哦，阿寶啊真係當我傻啊！嚟得日本旅行啊，咁多美食，梗係食盡佢㗎啦。喉嚨痛都照食啊！而呢度啲炸物呢，係每件計錢嘅。不過價錢一啲都唔貴，而且樣樣都好吸引，我都夾咗4-5件啊。而雖然呢，佢係預先呢已經炸好咗擺咗喺度，但係味道我覺得係幾好食嘅。以後睇食烏冬，除咗鄉村縣嘅讚岐烏冬，我仲學識咗博多都有好出名嘅能古烏冬。最後我哋食到好飽，兩個加埋都係港幣160蚊左右。食完烏冬啦，咁我哋繼續行街，我哋繼續行返地下呢一層，地下呢一層有好多精品店。見到有我好中意睇嘅電視劇《孤獨的美食家》嘅五郎先生個塊佬，仲有一啲格鬥家嘅 T 恤，不過太性感啦，我唔敢着啊，所以冇買。他媽歌詞，仲有小新啊，呢啲都係我童年嘅回憶啊，啊唔係，應該係青年嘅回憶。阿寶啊最中意 Hello Kitty 㗎啦，所以見到有間 Samuel 即刻入去啊。不過呢間 Samuel 呢，好似冇乜 Hello Kitty 嘅產品喎。除咗一啲少女系嘅精品，當然唔少得嘅呢，就係男女通殺嘅扭蛋啊。喺運河城地下呢一度呢，仲有一間大型嘅扭蛋店，中意扭蛋嘅朋友就啱晒啦。喺日本扭蛋呢，計翻個差價，基本上係平過香港1/3嘅。加上呢，佢仲有好多新嘅扭蛋呢，香港係未必有，所以一見到啱嘅就好即刻扭啦。咁有朋友呢，喺我去日本前呢，就已經託我幫佢扭蛋㗎啦。咁嚟到呢，我真係發現佢想要一款扭蛋喎，於是我就幫佢扭啦。我嘅任務就要幫佢扭藍色裙坐低呢個女仔，但係其實呢，我自己係希望扭中呢隻狸貓嘅。最後都好好彩，真係幫我 friend 扭到佢想要嘅扭蛋。細個好中意睇筋肉人嘅漫畫同卡通，之前睇過旅行片嘅人都知道，我又好中意扭筋肉人嘅扭蛋嘅，所以今次都唔例外，扭咗好多啊！哇，真係唔係講笑，次次我話呢，中第一手呢，就真係中咗啦，一擊即中啦又。幫人扭嗰啲呢，就可以扮勁，一擊即中。但我頭先自己扭筋肉人嗰啲呢，就全部都中唔到心頭好。扭完蛋，跟住我哋上一樓度睇下有啲乜嘢睇先。一樓主要係買一啲服裝嘅。最後我買咗一件衞衣、一件 T 恤、一件背心同埋一條短褲。行前啲亦都發現有高爾夫球用品店，不過太高檔啦，我冇幫襯啊。之後我哋行埋同一層嘅Gundam Base，
咁我對高達呢一向都興趣不大嘅，而模型呢更加由細到大都好少接觸。不過身邊就有好多親戚朋友都中意高達，所以就入嚟睇下有啲乜嘢啱佢哋買嚟做手信。呢個紅色嘅高達係福岡嘅限定版，只有呢度先有得賣嘅咋，所以見到就即刻入貨啦。不過記住，一個人只可以買一個嘅啫，所以我同阿寶加埋都係買咗2盒啫。當然到最後都唔係我哋自己要啦，係買咗嚟做手信俾人哋嘅。至於2樓同3樓呢，就係主要買一啲運動用品嘅牌子，而4樓呢，就一啲電玩店，即係例如夾公仔機啦，同埋一啲美食嘅餐廳。但係由於今日呢時間緊迫，所以呢，我哋2樓、3樓同4樓呢，都係匆匆忙忙行咗一個圈，基本上乜嘢都冇睇到。唔係話唔睇，只係呢呢個旅程呢，我哋有13日，所以選擇今日唔睇住啫。咁我哋呢留翻嘅時間呢，就係想上5樓呢度參觀下呢個拉麵競技場。一上電梯呢，就會見到呢個拉麵車仔檔，不過呢個車仔檔只係俾你打卡影相留念。而車仔檔嘅左手邊先至係真正嘅拉麵競技場，而呢個拉麵競技場其實係一條專食拉麵嘅食街，裡面大約8間拉麵店，豬骨醬油鹽味味噌4款嘅湯底拉麵店都有齊晒。咁頭先同阿寶仔樓下食飽咗烏冬，所以呢而家就未有胃口繼續食嘢住。但係呢，如果中意食拉麵嘅朋友呢，可以留翻個胃上嚟呢度5樓直接食拉麵㗎。之後嘅旅程，我哋就會揀多1日嚟運河城參觀嘅，所以而家暫時離開先。而我哋下一個要去嘅景點就係由運河城步行4分鐘嘅折田神社，而折田神社隔離就係川端通商店街。不過首先而家我哋參觀咗折田神社先。折田神社呢就好啱做生意或者創業嘅朋友嚟㗎，因為呢，佢係祈求生意興隆、工作順利嘅。咁折田神社呢就冇住吉神社嘅範圍咁大，而且雖然喺川穗通商店街嘅隔離，但係人流就唔係好多嘅啫。不過寧靜嘅環境更加啱我同阿寶行啊！最後買完御守，參觀埋呢度嘅千本鳥居，我哋就離開啦。行完折田神社，就梗係要參觀埋隔離嘅川端通商店街啦。呢個商店街全長有400公尺，總共有130間鋪頭左右。呢度賣嘅嘢五花八門，有100円店啦、服裝店、藥妝店、生活用品百貨店、佛具茶具同埋手信店，仲有各式各樣嘅美食餐廳。不過同阿寶就仲未肚餓，所以呢就冇喺度坐低揾嘢食。去完商店街，反而行到嚟博多大橋呢度呢，就開始肚餓啦。咁望下四周圍，睇下有冇食店先。咁喺附近一個商場嘅3樓，發現一間無添撞壽司。佢係一間連鎖嘅回轉壽司店，佢平均都係百幾円一碟壽司，價錢係相當抵食。咁點完餐呢，基本上就好快嚟到㗎啦。望落呢，色水係麻麻地，不過百幾円一碟，要求就唔好咁高。咁價錢係平平地，但係味道呢就麻麻地，叫做醫飽個肚啦。咁食飽咗啦，先記得參觀下呢間壽司店嘅環境先。咁呢度嘅壽司呢，雖然味道啊麻麻地，但係呢環境呢就唔錯嘅。咁餐台上面呢，呢度有個窿，就俾你將呢食完嘅壽司碟放落去㗎。睇住阿寶
將啲壽司碟放落個窿度，唔知點解個感覺好治愈啊！按钮确认后，请按下结账按钮。请携带账单前往收银台，系账单前往收银台，谢谢。最後我係食咗9碟壽司，埋單都係2000零yen，只係港幣百零蚊啫。咁我哋呢，下一站諗住去天神地下街，但係途中呢，就見到呢間一棟過嘅一蘭，原來呢，呢個就係一蘭嘅總店嚟㗎。不過我哋就要留肚，返博多食下當地嘅名物牛腸鍋，所以就冇再喺呢度附近食嘢啦。咁大約步行咗10分鐘左右呢，我哋又到達咗天神地下街。咁搭地下鐵返博多之前呢，就喺呢度快閃咗一圈。呢個天神地下街呢，全長有590公尺，總共有150間商店，而且佢仲串連埋呢天神區好多嘅百貨公司，唔使上地面都可以行到去。打風落雨 shopping 啊，都絕對冇影響啊！之後我哋坐咗5分鐘嘅車程，由天神南站返去博多站。跟住我哋喺博多站步行咗3分鐘，就嚟咗呢間樂天地元祖牛腸鍋店。咁牛腸鍋呢係博多嘅名物嚟嘅，雖然感覺呢牛腸比較肥騰騰，好多脂肪，唔係好啱我同阿寶食，但係話晒博多名物，點都想試一試。咁由於呢店入邊呢就太焗啦，煙霧瀰漫，所以我哋就選擇咗坐出邊嘅。最後我哋點咗一啲燒肉同埋一鍋牛腸鍋。咁牛腸鍋嘅主要材料呢，就一定有牛腸啦，跟住呢，就配大量嘅韭菜同埋一個類似麻辣湯底嘅湯底。咁牛腸嘅脂肪呢，食落呢個感覺好似仲多過平時食開嘅豬腸，但係呢牛腸就冇咁酥嘅，而且呢煮落都幾腍身，幾易入口。5粒星滿分，我俾3粒星。食完牛腸鍋，再買埋宵夜返酒店，就完結我哋喺日本嘅第2日旅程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如果鍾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最好就係撳埋個鐘仔啦。下集見啦！